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靈芝。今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事業宮同埋財帛宮嗰個分別。咁我哋借用呢個盤嚟講下。以前嘅女性事業咧就係等於家庭，咁侍奉翁姑，照顧丈夫同埋子女，將屋企打掃得井井有條，咁咧就係女性嘅一生。而時代進步咗，而家咧亦都可以單獨睇事業啦。咁我細個就幫老豆手喺街市賣菜啊，養大啲細佬妹就出嚟嫁人咯。之後咧又幫老公手喺魚檔度賣魚。咁呢啲咧就唔係事業啦，呢啲咧就係睇財星噶啦。咁你話喺診所做助護嗰啲咧，其實都係只係層次問題。咁乜嘢係事業咧？有攞到證書有頒授咧，咁都未必係啊。比如包大人啦，朝廷頒令落嚟有個印章印璽嘅，佢就睇官啦，事業啦。而公孫先生咧就喺包大人嗰度出糧，出得多唔多啊？哇，出好多喎！即係佢地位高啦，但係官星嘅地位唔高啦，因為佢始終咧就唔係由朝廷頒令落嚟嘅。咁一般人就睇到揾到錢就叫佢係事業啦，事業有成，咁唔係㗎，即係好似我哋嗰啲律師樓有啲師爺咁啊，佢冇律師牌，但係佢好多嘢咧就幫律師做咗，佢嗰個都係以財星，唔係攞事業星睇嘅。佢只係律師去承認佢，咁唔係由政府去承認佢，咁唔可以自己出去打官司嘅。咁如果佢話唔係啊，出咗嚟做嘢10幾年㗎啦，讀完書出嚟做嘢係做咩工作㗎？有時好得意㗎，有啲人讀完書出嚟咧就係醫生，但係原來咧就落到嚟香港冇醫生做，咁咪去藥房嗰度做啦。咁變咗咧，佢以前就係官星，而家咧就係財星啦。咁佢嚟咗香港，咁冇話再讀書啊嘛。如果再考翻香港嗰個醫科牌，咁醫務委員會又批准嘅，咁就要睇翻事星噶啦。所以事嘅定義咧，就係佢工作裏邊有一定嘅公信力同埋榮耀喺度。咁我哋睇睇佢個甲木啦，甲木喺呢個盤咧一定係身弱到不得了啦。咁雖然有個癸水喺度，但係嗰個癸水咧只得個水庫喺度，咁屬於係冇根嘅。咁癸水咧亦都係得唔到金嘅山助喎。所以個癸水咧都係弱嘅。甲木本身就算有癸水都好啦，甲木又係無根，兩者都係無根。咁身弱氣命格得唔得啊？咁從咩咧？金又唔透出，反而得個土。土喺8月嚟講咧，都係唔成氣嘅。似乎睇字面嚟講咧，土就最強嘅。但係以佢個命格嚟講咧，呢個土又係冇用。咁呢個格局嚟講財星咧，咁就算啊係有力，不過咧，就從唔到一個大嘅神去護到佢，提攜佢啊咁。假設佢係氣命從財計啦，咁個財咧亦都係弱嘅。如果佢本身係講事業啊，咁我哋就講工作啦。其實咧就唔係做得咁大咁高嘅，佢本身係孱弱，而且咧有一個危機就係話好多時一有少少連財呢個無土都挫敗佢嘅話咧，咁就打回正格都大問題。行翻甲木。咁佢本身就係甲木，再俾個甲木佢，甲木又唔係強啊嘛。咁因為同病相連都冇根嘅，對土不利，克到個財星。咁佢自己有個假嘅木嚟幫自己喎。咁呢啲時候就比較差日子咯，破佢格局咯。咁可以望翻佢6歲嘅時候咧係甲戌，咁佢呢個咧係戊辰，辰戌相沖。如果佢氣命從財，咁呢個財咧沖得咁緊要，有個甲木咧，咁嗰6歲咧。就係有破格同埋辰戌相沖，所以呢個運咧係相當於曳嘅。甲透咗出嚟，甲咧就克戊土，咁佢呢個所謂重神咧係唔克得嘅。咁老豆咧又冇事，咁就要睇下6歲到16歲一個階段啦。偏財為輔啊嘛，咁呢個盤攞財星嚟睇，丁丑自有丑合化咗做金。另一邊申子辰，咁甲木嗰度咧身弱印重，係一個危強盤。咁可以叫係外強中衰，咁唔可以當做氣命重格。咁戊與癸就合化土，化咗個癸水財星，財破印。咁呢啲唔可以自己創業咯。比如佢係有健身教練牌，佢想做教練定係老闆咧？咁呢度係兩樣嘢啦。如果想做老闆，咁呢個盤咧就唔使噶啦。如果係打工嘅話咧，哇，咁仲有貴人幫扶佢。因為佢身弱係開唔到，做老闆嘅話咧，有好多嘢自己做決定㗎，靠老闆做總舵主嘅。咁呢個自己一定要係通根透氣要強嘅。
等真正自己做老闆啦，出嚟開鋪頭嘅話咧，就要有自己嘅能力。呢個甲木就要通筋透氣自強，就唔係毅強。呢個盤咧就貴人多，呢個盤想有份工作做嘅話咧，就一啲都唔難嘅。咁今期咧我哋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